咁多位老友鬼鬼義工，你哋好啊！你好，係平係，今日我係你哋嘅主持人，我叫阿平。咁我想問下咧，你哋未嚟參加老友鬼鬼之前咧，你哋大家識唔識㗎？唔識嘅，佢哋兩個我都唔識㗎。我哋唔識嘅，咁啊，大家都唔識啊嚇。咁嚟到我哋老友鬼鬼裏邊啦，大家一齊做義工啦。咁樣你第一個印象係點咧？第一個印象啊，即係初嚟咧就唔係好熟啦，就即係都冇乜嘢講噶啦。但係我就見到阿細咧就好突出咯。當時見到即係成場係阿細一個人最突出。佢咧即係中心嗰度咧有節目咧就有唱歌啊，又有節目啊成嘅。阿細咧就好特別嘅，係佢一個咧走出去又唱歌啊，又跳啊，又成啊咁樣嘅。我見到佢咧，哇！乜個人咁犀利嘅，又唱歌唱得咁好聽嘅成咁嘅。我初初都覺得阿細哥咧就個印象咧就係都喺嗰度咧就好似好熟嘅，周圍啲人都好識嘅，就70幾歲人都覺得佢幾活躍嘅。又成日拿住個咪唱下歌啦，同啲人又講得笑啦，咁啊對佢都印象幾好啦。咁啊阿秀雲就覺得佢個人咧就好似好爆咁啦，就比較直啲啦。有乜唔啱嘅佢都會即係出聲啊咁樣咯。咁我嚟講咧，就同佢兩個都唔熟啦。咁但係喺上面做義工嚟講咧，經有時阿旭良啦，比較就特別啲啊。點解有個咁特別嘅咧？戴翻眼鏡咁感覺上係嘛？原來咁依家熟落咗，咁知道佢原來隻眼有啲毛病嘅。所以就喺室內都要唔係對住個太陽都要戴眼鏡咁樣啊。同埋覺得佢又好勤力啦。至於我隔離阿秀雲咁又係啦，係嘛？都參加好多活動啊，都準時翻去嘅，咁一路同佢哋都感情都依家溝通上都好好啊，都有招呼有講有笑咁樣。咁樣咧，大家嚟到呢個小組同埋做埋義工之後咧，咁你覺得有啲咩幫到你咧，同埋影響到你啲乜嘢咧？影響好多。好似譬如咁，我做咗義工之後咧，有時咧就會有去賣旗啊、剩啊咁樣。如果我嗰陣時咧未曾即係做義工嗰陣時咧，你唔好話叫我去出去賣旗啊。就算我有時喺街見到人賣旗啊，我想話走去捐啊，我都唔夠膽㗎，好似好尷尬㗎，唔知點樣嘅。因為俾得少嘅又驚人哋好似唔知點喎，俾得多自己又俾唔起喎。但係我做咗義工之後去賣旗咧，我已經體會到，即係有心嘅咧唔使話多或者少嘅，就算你俾1毫子都係人哋有心嘅。同埋我記得有一個先生咧，佢真係好好。我話先生幫我買支旗啊！佢話：我啱啱個身冇散紙喺度啊！你轉頭咧，我先嚟買啦咁。後尾佢真係轉頭嚟幫我買。佢話：係咪啊？我冇呃你，我真係轉頭嚟幫你買啊！咁話：哇，好啊，多謝你啊！即係俾我即係做咗義工之後，即係感覺到真係好學咗好多嘢咯，同埋大膽咗。即係做咗義工之後，個人平和好多咯。做嘢都積極啲咯，好似話去買下旗啊，幫下手。未接觸嗰啲人啊，都要主動去接觸咯。有時探下房啦，有時幫下手煮下飯啊，咁都 OK 咯。自己以前都係好少出聲啊，咁嚟到咧就多嘢講咗，同埋同啲人咧就溝通咧上咧都容易啲咯。同佢啲人熟絡咗之後咧，就都覺得好似個大家庭咁啊，大家都開開心心咁聚埋一齊，都幾中意去參加，所以咪經常都好主動去參加咯，就覺得啲生活充實啲咯。咁上下老老鬼鬼啦，咁參加啲活動啦，咁啲時間充實啲啦，咁
翻屋企瞓都好瞓啲喎，真係喎。咁因為佢好多活動噶嘛，我哋老友鬼度。咁譬如平時上到康樂活動咁啊，又可以煲湯嚟飲喎，咁樣喎，又可以有個卡拉 OK 喺度唱下歌咁啊，咁咧比較上同最主要咧啲正常活動，我哋可以出去賣旗喎，去探訪嗰啲老人院咁樣，咁自己咧比較上覺得自己個人都有啲價值喎，即係老鬼嗰類節目又多啲啦。有成日見到啲好耐嘅老友啊，咁我以前都係吸毒嘅，又坐過監咁啊，做埋啲對社會罪惡嘅嘢啊，咁依家可以講係一種係叫心理上，我個人嚟講咧一種補償啦，咁同時又可以帶到啲朋友自己以前坐監嗰啲朋友吸毒嗰啲朋友翻上嚟參加呢個活動，亦都希望佢哋透過呢個善導會老友會呢個活動，能夠減輕自己啲毒癮，甚至無戒甩啲毒癮咯。咁你覺得咧做義工對你有咩最大嘅挑戰咧？根本上做義工嚟講都冇咩挑戰喎。係啊，因為上面啲社工亦都係教我哋啦，好多技巧好多問題咁。因為我哋要經過每個頭都有一次義工嘅訓練嘅，咁對我嚟講咧都係比較上好容易嘅事啦。挑戰就冇咩嘅，就多咗咩咯，即係譬如做義工有時即係去探訪或者多咗好多節目咯。有時譬如有多咗好多地方咯，譬如俾我哋自己平時咧就話出去或者咩成日我哋通常自己都唔會話出去嘅，通常自己成日匿埋喺屋企對四埲牆嘅。自從做咗義工之後咧，就即係識咗好多嘢啦，同埋同屋企人咧都好咗好多。以前咧我同屋企人即係都冇咩好講，冇嘢講㗎。後尾自從上咗去咧中心嗰度做咗義工咧，我同屋企人知道我上去咧做咗咩食咧，佢哋都好開心，成日都有時打電話嚟問我有冇上去中心有冇去幫中心出去做義工探訪嗰啲多啲上去唔好成日匿埋屋企多啲咁。我嗰陣時咧，我成日都匿埋邊度都冇去嘅，最遠都係去出去旺角城但係而家咧做咗義工之後咧，我又多識咗好多地方。有時佢哋去邊度娛樂去邊度玩出外展我都識咗好多地方。以前搭地鐵去邊度我都唔係好識嘅，但係而家做咗義工之後，有佢哋有節目性咁我都而家有時都搭車搭地鐵都識咗好多地方。講挑戰咪大家都喺度即係虛心啲咯，學下大家即係有乜嘢嘅就開心見誠講咯，同埋即係謙卑啲咯，喺度學得同埋忍耐咯。咁去啲老人院又學習下點樣同啲老人家相處一齊玩下節目即係以前未接觸嘅嘢，咪依家接觸多咗咯，就開心啲啦，同埋個人就同埋大家一齊都覺得越嚟越開心啦。咁大家嚟到老友鬼做咗義工都有一段好長嘅日子啦嚇。咁樣你覺得佢哋點咧？有啲咩唔同咗咧？你覺得佢哋有啲咩地方可以欣賞佢哋咧？首先我欣賞旭良啦，旭良嗰陣時我同佢見佢咧都冇咩成講嘢成嘅，但係而家咧佢咧上嚟屋即係有中心或者煮嘢食成我都見佢真係好勤力，佢真係樣樣都喐手喐手整成即係煮嘢或者洗嗰啲碗成真係比以前好好多。我初初見佢嚟咧，即係好似點檔咁點下，但係而家我見佢咧真係好好多，比我初初嚟上嚟中心見佢咧，即係比而家真係好好多，轉咗好多。但係阿細咧，而家佢唔知嗰陣時咧好活潑㗎，唔知而家咧可能即係身體有少少即係唔係幾好啦，同埋咧而家真係靜咗好多，即係人緣好好嘅阿細就
即係佢成日好有心啊，成日都走去即係新蒲崗啊，睇有冇嗰啲嗰啲老友鬼鬼嗰啲即係吸嗰啲人嚟吸毒啊，成日嗰啲啊，叫佢即係上嚟咩啦，好過你成日坐喺橋底嗰度咩啦，不如上去我哋中心啊，上面中心咧有好多節目搞嘅成啊，你上去試下啦。咁阿細咧成日都好有心，成日都帶啲人上去嘅。喺佢哋嚟講啊，100分嚟講咧，一個俾佢哋就90分。哦，咁佢哋譬如阿旭良嗰啲又好勤力噶，每次活動都參與噶，亦都係唔出聲噶，唔係好似我咁多説話講噶，係嘛？咁我都好欣賞佢。譬如好似賣旗咁，我都同埋佢一齊賣旗，要好早喺黃大仙嗰度賣旗，咁個個都好準時嚟嘅，亦都差唔多叫唔止100分咧，做足112分嘅，個賣旗都好快脆，好勤力咁樣，身水身汗咁樣咁希望佢精神夠繼續參加多呢啲賣旗啊，譬如去啲老人院舍啊，咁同佢哋一齊同啲老人家咁因為自己年紀都大啦，一齊做下節目啊，玩下遊戲咁唱下歌咁噶嘛。阿秀雲咧咁依家一路個人都係都冇咁倔啊，講嘢都好客氣啊，大家溝通都好多咁樣，係啦，咁佢自己都好開心嘅。有好似阿細哥咁咯，依家唔知點解就比較靜咗啲咯，真係可能身體冇咁好啦，可能見佢咧都好多啊，成日都介紹啲新人嚟咯，見佢都好中意幫助啲老友鬼鬼啊，希望啲人都開心啲上嚟啊，就唔好去掛住吸毒啦，都好關心下大家啲老友鬼嗰啲朋友咯。阿秀雲咁啊，依家有咯，係咯。變咗好多啦，個人又唔會又好似以前咁就講嘢硬掘掘啦。依家你又唔係啦，即係大家有傾有講笑容都好好多咯，好似個人都靚咗啦，係咯。咁我講下我欣賞你哋乜嘢啦嚇？我欣賞阿細哥咧，個人精神好嗰陣時咧，我哋形容佢係包公，佢成日出巡，佢成日落拍立機出巡，睇下有啲咩老友記。好似100隻羊咁迷失咗幾廿隻，佢走去撈啲羊翻嚟，咁嘅意思，即係想佢哋參加我哋老友鬼鬼活動打發下時間咁樣啦，係啦。咁講到阿秀雲咯喎，初嗌佢入我哋老友鬼鬼去鬧我哋嘅，我唔參加呢啲咁嗌多3兩次咧，佢肯嚟試下，起碼佢肯嚟參加下試下，睇下有咩玩啱唔啱自己咁參加咗之後咧，一路直到而家啦，甚至做埋義工。咁旭良咧就住得竹園好近嘅喎，我嗰時打電話嗌你落嚟，你放飛機嘅，叫得你幾次，你都肯落嚟試。咁即係欣賞大家即係肯行前一步啦，試下啦，或者睇下有咩啱自己咁樣啦嚇。咁呢啲係我欣賞你哋嘅。好啦，講完欣賞人哋咧，講下欣賞自己乜嘢咯喎？欣賞我而家咧，知道自己仲上咗老鬼鬼之後咧，我都知道我自己即係改變咗好多，即係起碼都唔會一開口就得罪人。以前咧我即係咪都啱唔啱都好咧，就嗶嘭嘭好似正喉咁嘅講嘢。但係而家唔係啦，一上老友鬼鬼嗰度咧，我即係改變咗好多，即係講嘢又溫柔咗啦，識得咧點樣講嘢邊啲應該講，邊啲唔應該講。最值得咩咧？就係同屋企人嘅關係真係好咗好多。我屋企真係好開心，知道我上咗嚟呢個中心。佢成日咧間唔中都會打電話俾我嘅。你有冇上去啊？你記得上去啊，唔好成日匿埋喺屋企啊！我話唔係話日日都可以上去噶，我話終身有節目我先可以上去噶。係啦，你記得上去啊！同埋同屋企人咧，真係說話都多咗講。以前咧唔係噶，以前都冇嘢講噶，成日就算我屋企人我女嚟到最多都係1句2句。咁冇嘢講啊！但係而家咧，哇，好多嘢講同屋企人。我每次嚟親都問我有冇上中心啊？咁
所以而家咧，即係我都知道自己上咗中心咧，個人咧唔知點解開心好多，同埋多咗嘢好多嘢講。以前咧即係點樣畫住個口都冇嘢講嘅，所以而家好開心。即係希望佢搞多啲節目啦。而家覺得咧，就上去老友鬼做咗義工之後，覺得自己都即係開放咗啊，同埋講嘢講多咗啊，同埋大家都即係學下點樣去謙卑啦，一齊點樣去生活啦。咁啊去探下啲老人家拍，同埋賣下旗都個人都即係清新啲、舒服啲，唔使掛住以前啲嘢咯。參加咗做義工之後咧，就個人都即係平和咗，同埋真係啲脾氣真係收斂咗好多咯。欣賞自己都係最近都幾積極㗎，參加啲活動嘅，同埋比較上又做得都合格啦，叫有60分咁啦，咁希望自己更以後更自然就做得好啲啦。咁同時希望呢個計劃老鬼鬼嗰度計劃啦，能夠係繼續咁延續落去咯。咁啊全部我哋義工又好啦，咁參加呢個計劃啲會友又好啦，咁多啲能夠見到面啦，大家。咁咧，大家做義工期間咧，有冇發生啲令到你印象最深刻嘅事咧？頭先賣旗講咗啦，同埋去探嗰啲即係老人中心，同我哋差唔多年紀嗰啲啦，即係同佢哋一齊玩遊戲啦，真係好開心啊！記得即係以前即係如果唔係做義工啊，同埋上咗去呢個老鬼鬼度咧，我諗我都唔會有機會上到去學到呢啲嘢嘅。就係真係做咗義工啊，同埋成咧，即係可以即係見識到呢啲嘢，同埋可以去即係學到好多嘢咯。講深刻啊，最深刻就係上去老人院啦，我扮呢個財神啦，哇！嗰啲公公婆婆啊，真係當我財神咁啊，黐埋嚟係咁影相啊，當我金咁啊嚇。同埋一次賣旗啦，有一個女人我見我都急急步咁行嘅，咁我都截停佢啦，唔理邊個我都問㗎啦，賣下旗啦咁樣啦，佢又好急噃，咁見你咧就一沓500蚊咁揞一張咁攝咗落去啦，咁啲印象深刻啲咯，呢啲最深刻嗰次唔使講啦，有一次做咗2-3年前做咗義工晏晝嗰日太過熱嘅頭啦，咁喺新湖江嗰度月江灣對出個天橋底嗰度突然間暈咗，間時間好似咧左邊咧阿國又喺度扶住我，右邊有個李生個社工喺度扶住，咁嗰晚唔使講啦，咁平你都喺度啦，咁3唔9叫十字車啦，去伊利沙伯啦，咁住一晚啦，咁其他呢啲咁就去老人院啦，都比較上都好深刻嘅，咁睇見老人家咁佢哋又歡喜啦，咁佢哋歡喜之前，我哋又做義工又好開心喎，係嘛？我希望繼續參加呢啲賣旗又係啦。賣旗嗰啲人就話你幾十歲頭髮都白晒啦，咁我有啲買完旗又買過咁自己好快脆就買埋嗰啲旗咁咧都一路做咧都好開心嘅，咁嚟緊希望自己最緊要夠精神啦，身體健康啦，繼續參加呢啲啦，我哋參加第一日，參加1個月啦，咁繼續希望老鬼鬼嗰度可以做耐啲咯。好啦，今日多謝大家。